舉一個例子，大家會明白多啲嘅。譬如有一個太太，佢好羨慕佢隔離嘅鄰居阿張太唔使做嘢，咁於是咧佢好想咧同佢嘅丈夫咧溝通呢個佢嘅感受。好啦，咁到呢個接收者咧，咁咧佢要接收呢個信號喎。好啦，即係話呢個發放信號者，佢本身咧就有呢個嘅概念，有呢個感受，咁於是咧佢想傳遞去俾佢丈夫呢個接收者去聽啦。咁呢個接收者咧，佢就會係聽到一把耳熟能詳嘅聲音，梗係啦，因為呢個把係太太嘅聲音嚟噶嘛。咁咧佢就會係收到呢把聲音，即係話咧佢收到咧太太想同佢講説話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會係轉換信號，同埋咧發信者咧就會轉換一啲信號，令到呢個接收者咧能夠咧去明白佢所傳遞俾佢嗰個嘅信息嘅噃。好啦，轉換信號咧就即係話將信號轉換成呢個接收者可以接收嘅信號。咁通常又係用言語啦，頭先講過呢個嘅溝通媒介，我哋成日都會用嘅，用言語去成為一個嘅轉換嘅信號，俾到咧對方去知道。咁啊舉翻呢個嘅 case 啦，咁係點講嘅咧？句説話點樣轉換成言語咧？咁呢位太太咧就會對丈夫咁講啦：啊，張太太就好啦，辭咗工就可以更多時間陪自己嘅細路啦，並且有更加多私人嘅時間做自己喜歡做嘅事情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接收者咧就進行呢個解碼咯。佢要闡釋呢個太太講呢番説話，其實佢嗰個嘅想同佢表達一個乜嘢嘅意思呢？咁佢聽到呢個説話嘅內容之後，佢就要進行呢個嘅解構啦。咁點樣解構呢？就等我哋下一節翻嚟呢，我咧就繼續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咧大家唔好行開啊，唔好停止溝通。咁我哋咧翻嚟之後咧就再繼續溝通啦。好，我哋翻嚟繼續溝通啦。頭先咧講到咧。呢個太太對丈夫講：張太就好啦，辭咗工可以有更多嘅時間陪自己嘅孩子，仲有咧更多私人嘅時間做自己喜歡嘅事情。咁呢個太太就用咗言語去表達呢一番説話啦。好啦，到呢個接收者佢丈夫啦，聽到呢番説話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就去諗下佢究竟太太想表達乜嘢意思咧？好啦，到第三個嘅部分就傳遞信息啦。傳遞信息咧，因為你要令到你所表達嘅信息清楚啊嘛，所以除咗呢個嘅口語式用説話去表達啦，咁咧都會加上頭先我哋所提到嘅非口語式嘅表達嘅喎，譬如佢嘅聲線啦，佢嘅動作啦。好啦，咁呢位太太咧，我喺呢度咧就用呢個例子就咁話佢啦，佢就可能咧比較用一把嬌滴滴嘅聲音啦，好溫柔咁樣倚傍住佢嘅丈夫，然後就同佢講啦。隔離嗰個張太就好啦，辭咗工可以有更多嘅時間陪自己嘅孩子，跟住咧仲可以有更多嘅時間私人空間做自己中意做嘅事情。好啦，咁呢個回饋又發生啦，即係接收者嗰邊咧就係去到接咗呢個信息傳達咗出嚟嘅信息之後咧，佢就要回饋咯，即係佢要俾個 feedback 出嚟啦，因為你聽到人講嘢，咁你就要回應佢所講嘅嘢啦嘛。咁呢個就叫回饋啦。回饋有咩作用嘅咧？就係表示你接收同埋明瞭發放者嗰個信息，明瞭佢嘅思想、需要同埋嗰個嘅感受。咁呢位先生咧，我哋當佢好正啊，溝通得咁，所以咧佢好明白呢位太太想表達啲乜嘢喎。咁佢又同樣呢個接收者咧，亦都配合自己嘅口語啦、口語式嘅表達啦，同埋非口語式嘅表達。咁呢一位咧咁知情識趣嘅丈夫咧，可能咧同樣咧都係放輕自己嘅聲線。如果太太係有一把長長嘅秀髮，咁啊加上呢個身體嘅語言，可能咧佢好自然地又撥下呢個太太嘅秀髮啦，然後咧就同佢講：啊，太太，我好明白你嘅感受啊！好明白你好似想好似張太一樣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可以多啲時間陪自己嘅孩子。我都好明白呢個嘅情況。但係目前屋企嘅經濟狀況似乎唔係暫時唔可以容許你做呢樣嘢啊。好啦，當呢個回饋發生咗之後呢，咁其實呢個係未完結嘅溝通嚟嘅，因為溝通呢可以係持續咁樣去發生嘅，係繼續互動嘅。當呢個太太聽到丈夫呢個回饋嘅時候，可能呢佢就
好感動之下啦，即係佢覺得咧又好想去回應翻先生，或俾翻呢個嘅回饋呢個嘅先生，可能佢就會咁講啦。太太話：哦，我都當然去知道我哋嘅經濟情況啦，不過我只係咧好想同你去分享一下我嘅感受嘅啫，但係咧冇乜特別嘅意思㗎。咁因為佢咧點解要作出呢個嘅溝通咧？因為好怕咧先生咧誤會佢，以為佢好想即刻咧唔做嘢啦，辭咗工啦，翻去睇自己嘅小朋友。好啦，咁咧當呢個先生再聽到太太咁樣回應嘅時候咧，咁佢又可以繼續回應嘅喎。咁呢個丈夫咧可以表示話：我明白㗎啦，咁可以微笑咁講啦，我安心㗎啦，好樂意咁樣聽到你咁樣分享。咁我哋又可以個溝通就去停到喺呢個部分啦。其實當然啦，喺現實生活裏邊，你可以繼續咁樣去溝通嘅。咁舉翻頭先個例子啦，我依家係想講下啲即係唔係幾好嘅溝通會點發生。頭先嗰個係好好嘅，因為咧係嗰個發信者嘅信息係非常之清晰，而接收者咧又能夠咧係接收到嘅信息，又明白佢嗰個嘅感受嘅。咁所以咧就令到呢個嘅溝通咧係一個好完整，亦都好圓滿。溝通完之後咧，我相信咧呢個夫妻咧都會覺得咧係好有嗰個愛意啊，都幾甜蜜啊，因為係被了解係知道啊嘛。就用頭先嗰個嘅例子啦，再講一下咧，可能咧唔好嘅溝通，或者呢個溝通過程咧唔能夠去順利去完成嘅原因啊。下邊會講詳細少少嘅，仲用翻呢個例子講。可能太太咁樣同呢個嘅先生講話，好羨慕隔離個鄰居唔使翻工可以咧多啲時間陪自己嘅小朋友啊，多啲空間咁樣。咁但係咧呢個丈夫咧可能咧喺接收到呢個信息，跟住唔識嗰度咧解釋呢個太太做乜咁樣同我講呢？咁可能咧呢個先生有機會咧去誤解咗呢個太太嘅意思嘅。咁可能佢就會俾咗一個唔好嘅回饋佢啦。就譬如話：咁邊個唔知啊？我夠唔想做啦。邊個唔知唔使做係好啊？我唔得啊嘛。咁你見下個內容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喎。不過咧唔同咧在於咧，因為嗰個非口語個配合啊嘛。個聲線啊、面容啊，究竟係好想溝通啊，定好似頭先嘅例子，好似好想咧去責罵。咁當對方聽到如果係一個好似責罵嘅聲音咧，自然就冇興趣去溝通啦。咁可能個溝通咧就停止咗喺嗰度咯。咁點解話呢個溝通係唔係咁成功咧？因為咧大家都儲住不滿嘅情緒而離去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想睇下咧有效溝通嘅要素啦。除咗咧，即係學咗溝通嘅媒介啊、過程啊，咁我哋有陣時點樣去揀乜嘢嘅時候、地點、時間去溝通咧，就啲為之叫有效嘅溝通要素。第一，其實咧我哋要揾良好同埋穩定嘅關係嘅時候，我哋就溝通多啲咯。因為咧呢個本身已經係一個好安全嘅環境同氣氛啦。乜嘢係良好嘅關係嘅時候咧？即係話梗係唔係衝突嘅時候啦，唔係啱啱鬧咗一場大交啊，或者喺鬧交嗰個不滿情緒，咁呢啲就唔係叫良好穩定嘅關係嘅狀態啦。譬如話大家係都心情幾好嘅嗰排咁呢個嘅狀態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咧唔怕被批評啦，即係唔怕咧講咗啲嘢咧就俾人哋誤解啦，好大反應，因為心情好啊嘛，輕鬆啲啊嘛，咁咧自然咧就會帶嚟嗰份嘅安全感咯。咁同埋咧，你個狀態就會好有信心啦，好樂意啦，好輕鬆咧，咁樣同你嘅配偶去分享，去講出心底裏邊嘅説話，去坦誠溝通。咁第二點咧，我哋要注意咧，就係要選擇適當嘅時間同埋時機，就同頭先所講嘅都有啲關聯喎。咩叫時間啱、時機好啊？就係講到咧輕鬆心情嘅時候，咁你諗下，你咩時候輕鬆啲嘅呢個心情？咁我哋成日都講叫茶餘飯後啦，咁即係可能係食緊飯嘅時候啦，又或者咧食完飯之後啦。咁當然咧，如果咁樣推上落去就唔好。先生做咗成日嘢，好攰㗎啦已經。佢一開門，咁你就好似一盆水咁樣倒過去，猛好想同佢講。咁而且咧所講嘅嘢咧，都可能係比較係負面少少嘅。啲仔女係點樣勞氣啊？自己點樣好敏陣咁樣去講。咁冇人中意咧喺個時候咧去同你溝通㗎喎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咧食下飯咁去講咧，咁又唔同喎嚇。